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今次就介紹翻一支咧。咁其實個裝咧就之前都介紹過啦。咁啊 Champagne Pétrus Montseret。咁佢呢個裝咧，咁佢主要係翻個 base 係翻 Côte de Blanc 啦。咁佢穿成喺翻 Les Menus嗰度。咁一向佢主要都係做翻Blanc de Blanc 多啊，或者佢有啲 basic 啲嘅，可能係支 assemblage 就 blend with 個 Pinot Noir 啦。咁今次介紹呢支咧就較為特別啲啊。咁樣佢呢個cuvée係叫Bourbon Feuillade。咁樣佢呢一個咧就係由一個咧大家都應該都好少會接觸嘅區啦。咁就Côte de Saint-Denis。咁佢其實都係其中一個，即係好似Côte de Blanc 啊、Montétigans 啊咁嗰啲Côte de Bar。咁佢其中5大即係區裏邊咧，其中一個區嚟到講，但係通常佢就會出名嘅酒就唔係太多嘅啫。咁佢最出名呢個區最出名嗰個咧就係 Youth Collins。咁以前就幾百蚊支啦，而家上到2-3千蚊支起啦。咁嗰個已經係最出名㗎啦。咁今次咧佢Pétrus Montseret佢就特登咧，佢喺嗰邊咧。就有啲提子啦，咁樣就100% Pinot Noir 嚟嘅。咁亦都以佢嚟講咧，亦都非常之少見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特登同朋友飲啦。咁但係嗰陣時飲得太開心，樣就冇拍到片。咁樣就好彩都仲剩翻咁多。咁我都特登攞翻嚟介紹一下，因為我哋初飲嗰時咧，咁。都係翻同佢本身嗰啲，其實都好似嗰啲Chardonnay咁，其實就非常之相對會係 light body， 都係較為 close 啲嘅。咁同翻平時你飲到好多Blanc de Noir 嗰啲就較為大隻些少嘅就都唔同嘅。咁應該都係同翻佢個 maker 佢中意做嗰個嘅 style 啦。咁嗱，因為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隔咗。都有幾個鐘啊，都我拎到翻屋企先再拍。咁顏色就好靚啊，啲黃金檸檬黃啊，都幾淺色啊。咁 bubble 就真係而家你又見唔到啦。咁我講翻初嗰陣時就開咧個 bubble 其實都幾澎湃下。咁佢就唔係好佢就唔算係一啲好幼細嘅 bubble 色，因為始終佢都較為新啲啦。咁其實呢支其實 vintage 嘅，就2018。咁佢按啲時間都係3年幾到嘅啫。咁佢相對都係較為 young 少少啦。咁初就都幾 close 下嘅。咁所以我哋都係慢慢繼續飲咁樣。而家呢一刻咧，聞一聞翻啦。咁其實而家咧仲好成支都仲好 yeasty 下嘅。咁而家就會多，但係就會比我初飲嗰時咧個果咧就會多咗好多啦。而家我淨係聞到咧有啲bloody orange，即係啲血橙啊，有好多橙皮啊、檸檬皮啊。咁個花都係初開嗰陣時就有啲白花，咁而家已經去到啲黃色嘅花。咁其實成個酒咧個香味咧其實好濃好澎湃下嘅。咁跟住你仲有聞到好多濕石頭啊！成支酒其實而家個 nose 其實非常好靚下嘅。咁落口試一試啊！酸度都好好，但係當然同佢自己起翻Côte de Blanc 啊咁嗰啲 Chardonnay 啦，就真係有唔同嘅。佢個酸度會比佢喺Côte de Blanc嗰啲Chardonnay冇咁高嘅，相對係會圓滑啲。咁你喺成個口感咧，你都會感覺到咧你都有啲血橙啫嘛，有好多血橙啊，有少少啲 berries 啊，咁跟住就個 minerals 都幾好嘅。但係佢 minerals 有啲較為幼細些嘅 minerals，佢就唔係一啲好多果粒啊，個 minerals 都好幼細、好幼滑下。咁成個落口個感覺其實都幾重身下嘅，但係佢重身得嚟咧，佢又唔會有好多其他區嗰個
佢個 Blanc de Noirs 佢嗰啲咁大隻嘅，佢相對佢呢支 Blanc de Noirs係較為幼細好多嘅。咁所以其實我都特登咧，所以留翻啲咧都介紹俾大家，因為呢支市場上面唔多，咁都有同埋佢產量其實都唔好多嘅啫，都係幾千支左右，好少其實。咁嚟得香港咧，其實都係得嗰100-200支，唔算好多。咁其實佢仲有啲 Magnum 嘅，個 Magnum 應該會比呢支個 condition 更加好，更加靚，可以更加擺下添。咁就個價錢真係唔好貴。佢點解我咁中意呢個裝咧？就係因為佢個性價比真係超高。佢呢支只係需要500蚊左右嘅啫，500幾，所以其實好抵飲啊！咁支 Magnum 都係 around 1000蚊度，好似唔使1000蚊添。咁我覺得呢支酒咧，我覺得絕對值得介紹俾大家嘅。咁若然大家有機會喺啲網站啊，或者喺街啊見到，如果喺鋪頭就會貴啲嘅，喺鋪頭就咁我喺網站買就都平咗1月頭，咁絕對值得我推薦俾大家。大家見到真係不妨買嚟試一試。今日分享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。